好，同學仔，咁我哋咧就差唔多，我哋就開始今日嘅即係訓練工作坊啦。咁你哋咧，如果有帶你哋嘅電腦啦，或者有帶你哋嘅即係平板電腦咧去即係寫一啲 notes 咧，咁你哋都可以攞出嚟咁樣啦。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喺頭一個鐘嘅時間咧，咁我哋就邀請到咧香港中文大學政務與政策科學學院副教授黃偉豪教授咧過嚟同我哋講一講一個主題咧，就係你哋點樣去設計咧，你哋嗰個成個 project 啦，點樣去用一啲嘅數據咧，去形成你哋一個嘅分析嘅計劃。咁我哋咧一齊聽下黃教授佢即係嘅介紹係啦。呢位咧就係我哋城市大學人文社會科學院嘅院長何教授，咁佢都係我哋咧大賽嘅籌委會嘅成員之一，咁佢今日都有少少説話想同大家講，咁我哋聽一聽先，係啦。咁首先好多謝大家嚟參與呢個訓練啦，唔好坐咁後啦，坐前啲啦，你坐咁後唔使咁驚嘅。黃教授唔會食人嘅，係咪？坐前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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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好使坐咁後啊。咁咧就係坐前啲，坐前啲，因為咧你哋呢啲咧，第日你哋入到去大學，第日將來你哋喺中學生啊，第日入嚟大學咧，都係咁嘅文化唔得嘅，要坐前啲咧。佢又想問嘅問題咧，老師印象好啲咧，你攞分攞高啲嘅，知唔知啊？你而家開始要習慣呢個文化，咁大學咧呢個參與度咧係攞分嘅，係咪？咁所以坐前啲第一。咁咧第二就係好多高興你哋能夠參與呢個大灣區數據比賽啦。我唔知Tiffany 或者我哋其他同事有冇同你傾過咧？呢個你應該係第二次做啦，係嘛？第二屆嘅中學比賽。咁咧，你哋完咗中學呢個比賽之後咧，贏咗嗰啲隊伍咧，我哋會再推你上去同大灣區其他嘅中學比賽嘅。咁咧就通常我哋嘅香港隊嘅經驗咧，都如果喺香港有啲獎或者贏到再上去上面，都應該好有機會咧攞到啲獎嘅。未必第一，但係應該都會有啲獎嘅。咁所以咧，你哋呢個位咧係一路威到上去大灣區嘅。咁咧，所以你努力啲做。咁同埋我哋今次嘅呢個比賽咧，亦都好多謝有中文大學啊，同埋我哋有其他嘅院校去合作嘅。咁就希望你哋以後咧，就通過呢樣嘢咧，就可以學多啲數據。你哋係中四到中六係咪？有邊個中四㗎？有邊個中五㗎？有邊個中六㗎？有啲中六嘅。嗱，中四、中五嘅同學咧，你哋記住咧就努力。如果今次中四咧，明年再嚟。中午再嚟，咁咧就今年可能攞個優異獎，明年攞第三獎，今年攞第三獎咧，明年攞第一獎，知唔知啊？因為咧，我同大家講咧，而家咧報大學啊，係一個非常競爭激烈嘅一個遊戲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哋話喺參與比賽攞到啲獎，你記住寫落去申請大學裏邊，係對你哋一定有幫助一定有幫助。咁所以你哋記住係積極參與，努力去嘗試。然之後咧，俾你哋見到你哋嘗試之後咧，一定會有啲獎嘅。我哋呢個比賽，咁咧到時咧就一定寫落去你哋嗰個 resume 嗰度，咁你一定話俾學校知。跟住咧，到時完咗之後咧，揾我哋城大啲老師過嚟同你喺學校裏邊揾埋你校長影幅相，跟住上埋你哋學校嗰啲報紙。咁咧就到時咧就記住，跟住就再翻轉頭咧就報大學嘅時候寫翻落嚟，知唔知啊？呢個好緊要對你哋將來嘅報大學 ，OK？ 咁多謝你哋參與。咁有啲問題咧，再揾Tiffany 再問我哋。咁期待你哋嗰個嘅成果。然之後咧，我哋一定會再見嘅頒獎假日，好冇 ？OK？ 多謝大家，多謝黃教授。咁呢個位咧，我哋首先亦多謝黃偉豪教授。我今日咧會講得大家精簡少少嘅，同埋咧其實今日咧應該咧即係如果講翻轉頭咧，今日其實應該係第一堂嚟嘅。你哋係咪每一個人上個禮拜都有嚟㗎？每個上個禮拜有嚟。本來咧我就應該第一個講嘅因為咧我通常咧講啲簡單啲嘅嘢嘅。係啊，簡單啲嘅我講啦。複雜啲嗰啲咧就交俾啲再後生啲嘅。即係如果你上個禮拜有嚟咧，就嗰個教授就後生少少嘅。咁我大佢可能唔知幾多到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今堂咧就係第一堂嚟嘅，所以你咧暫時可以忘記上一堂學嘅嘢，暫時忘記啫，就唔好忘記晒。咁就我哋翻去第一樣嘢，就係我哋點樣做研究，點解要做研究？咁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咧今日咧，睇下識唔識喐先，睇下先。咪最緊要你問多啲問題，最緊要你問多啲問題，而家喐得啦。咁今日咧，因為研究就好闊嘅。咁你哋咧可能每個人關心嘅問題都唔同嘅，其實呢個係好事嚟嘅，你明唔明啊？
因為你每個人關心嘅問題唔同嘅時候咧，亦即係話咧，其實你可以透過研究咧解答你自己嘅問題㗎。即係你喺度諗住我哋做研究咧，梗係哎呀，即係又係交功課啦嚇。其實即係就唔係交功課嘅。我哋可以研究咧，係幫助你自己認識呢個世界嘅。例如咧，即係頭先何院長咧講開，即係你其中一個目標，可能可能參加呢個比賽好多目標啦。咁其中一個目標咧，就可能入大學啦，係咪啊？咁今日咧，你接觸咗兩間 CU 嘅人啦嚇，成大都係 CU 啊嘛，咁我都係 CU 啊嘛嚇，咁你中意入邊間 CU 你自己決定啦嚇，就唔講邊間好啲話咧，邊間冇唔係第一啦。嗱，今日咧我又諗住咧講開點樣做研究，就係要識問問題啦。係啊，因為研究就係答問題啊嘛，所以你冇問題咧就好難研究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咧，而家呢個世界咧就唔會冇問題嘅，因為呢個世界咧而家好亂噶嘛，係嘛？又打緊仗啦，咁即係會唔會第三有唔係擔心會發生第三次世界大戰㗎？冇人擔心啊！真係太過和平大家咁而家又打緊仗啦，咁不如調翻轉頭啦，咁你哋擔心啲咩㗎？功課未做完，嗱功課未做完咧，啱呢個大家一齊擔心。嗱功課嗱或者我哋再去問翻，又係講翻問題。咁其實功課未做完有啲咩問題啫？咪等佢做唔完咯。功課未做完有咩問題啫？咪唔好做完佢咯。咁你唔做完啲功課有啲咩問題咧？咁你唔好做功課啦。嗱，大家有啲同學咧就及住呢位同學講啦，即係等佢就唔好再做功課啦。嗱，或者調翻轉頭講積極少少啦，係嘛？咁我哋如果做失晒啲功課，其實最終大家想做啲咩啫？嗱，你做完功課啦，咁即係識考試啦，考試高分，咁你最終想做啲咩咧？其實你最後嘅目標係做啲咩咧？考試高分，咁你唔會呢世都考試噶嘛？咁你考完試讀完中學，咁你諗住做啲咩咧？喂，你好，唔好坐後邊嗰排，我哋封咗嘅，咁所以你起碼坐第二排啦，同埋多啲互動下，係啦，就坐呢度啦，呢3個位最靚啦，咁坐喺度得噶啦。咁其實你哋考試啊、讀書啊，喺中學階段咧，其實最終係想做啲咩咧？啱啦！哇，你仲會快我一步。我初諗住你會講話讀大學啦，跟住揾好工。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所謂做研究咧，其實就係想去解答啲問題。咁但係因為咧，始終係公共研究啦，咁所以其實可能你解答嘅問題咧，其實唔係淨係你需要去了解嘅，可能係有好多人有需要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講翻點樣去做研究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話揾啲例子啦。我分開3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喂，你哋第一部分就係就唔好用人先，因為我哋而家好多 AI 啦。第一部分咧，我哋就揾下 AI 會點樣解答先。咁我分開3部分嘅。第二部分就係我自己嘅經驗啦，即係我都做咗10幾廿年研究㗎啦，咁我同阿何教授都識咗好耐嘅，其實我哋係同學嚟㗎嚇。咁最後咧就可能揾一啲實際嘅例子咧，同大家分享翻。咁如果去翻話第一部分，即係點樣做研究啦，解答問題啦，咁揾工係一個問題啦，讀書係一個問題啦。咁第一樣嘢就問下 ChatGPT 先，睇下 ChatGPT 解決到嘅就唔使去人去研究啦。喂，你哋學校俾唔俾用 AI 㗎？你哋學校俾唔俾用 AI 㗎？而家？咁秘密㗎，咁即係得唔得啫？冇得唔得，即係冇話得又冇話唔得。喂，你哋咧呢邊咧，嗱呢邊就好似好模棱兩可嚇，即係好似用又得，唔好坐最後嗰行啦，我哋一係坐第2行或者第1行啊，親切少少得㗎啦，問多啲問題。咁最後嗰行唔好坐唔好意思係啦，坐翻一係尾二嗰行啦。如果咪坐嚟前邊啦，或者第2行啦，我哋好多位啊。唔使怕醜嘅，我哋認住你嘅，因為已經真係怕醜係冇用噶啦。夠位坐係咪啊？咁問下呢邊先啦。嗰邊就話可以用可以唔用啊。咁你呢邊咧，你哋用唔用 AI 㗎？俾唔俾用㗎？大學俾唔俾用㗎？俾用嘅。嗱咁就得啦。咁我哋一齊問下 AI，究竟我哋係研究去做啲咩先？咁睇下 AI 答啲咩？可能你自己都有答到㗎。咁我就覺得係英文嚟嘅，但係你知啦，你叫 AI 譯翻咪得咯。咁其實即係研究咧，第一樣嘢就係揾個研究嘅問題。即係你成個研究，你到時即係下個禮拜就學下點樣用數據啊。咁但係你始終要即係呢啲叫無忘初心，OK？即係你揾咁多數據做咁多樣嘢，你其實你都係想解答你個問題啫嘛。咁所以咧，其實你點樣問一個好嘅問題咧，係好重要嘅。咁你如果點樣問一個好嘅問題咧，根據 ChatGPT 所講啦，嗱 ChatGPT 所講咧就係第一，你個問題要做到嘅，係嘛？即係你問一啲問題你做唔到嘅，我要
我要創造萬物，咁呢個神嘅力量先做到啊。咁你可能你將來都做到嘅，但係你而家未做到啊。所以第一樣要 feasible 啦。第二，我等間會翻嚟嘅，分享翻自己。第二要有趣啊，因為我見咧，因為你香港讀書咧，成日都係咁嘅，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呢個係一個比賽一個機會嚟嘅。成日香港讀書咧，啲人唔係你揀噶嘛，係嘛？讀啲咩唔係你揀嘅？有冇問過你？冇問過你嚇，因為 DSE 嘅課程唔係你揀噶嘛。你出世，你未出世，可能已經有喺度。咁所以咧，其實研究係一個機會咧，唔係一啲有趣嘅問題。好似頭先嗰位同學所講，即係點樣讀書可以高分啲？呢個可以係一個研究問題嚟㗎。或者我哋講翻 AI 咧，而家揾工，即係大家都想揾工啦，係嘛？咁你而家想揾工嘅時候，點樣喺個 AI 年代揾到工咧？嗱，因為我等間又都有啲數據俾大家睇，就係話其實而家咧，你最大嘅對手咧揾工咧，唔係即係你大家嚟自不同學校啊，咁你最大嘅對手唔係隔離嗰個啊，哎呀嗰間學校嗰個我競爭對手，或者唔知邊間學校我競爭對手，唔係啊，你而家揾工最大嘅競爭對手，年青人最大嘅競爭對手係邊個？而家最大你最驚係俾咩取替？就係 AI 啦 ，OK？咁所以點樣唔俾 AI 取替，令到你揾到份工，可能亦都係一個研究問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有趣嘅問題啦，同埋新穎 ，OK？因為舊嘅問題咧，好多時俾人問咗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哋大家年青啦，咁有好多人俾你早出世嗰啲問咗噶啦嘛。咁所以咧，你要問啲新嘅問題咧係好緊要嘅。咁ethical 嗰啲啊遲啲講啦嚇。咁relevant 亦都遲啲講啦嚇。即係其實我覺得有趣嗰度最重要。咁如果你問翻 AI 咧，有成個問題咧，我跳幾張 PowerPoint 再翻去。成個問題咧就係你定一個問題咧，其實就係你要收集。首先你就要諗下你最有趣嘅問題係啲咩？咁但係通常好複雜嘛，揾工咁樣，點樣令我揾到工咁樣？咁好多工噶嘛，其實你唔係份份都想揾噶嘛，係嘛？即係好辛苦嗰啲喺地盤做嗰啲，你唔必想揾嘅喎，所以你可能要收窄個問題啦。其實你係諗下，咦，我點樣靠讀書揾到一份好嘅工咧？嗱，好嘅工好多噶嘛，但係又要收窄啦。哦，其實咧你最希望咧都係賺多啲錢嘅啫，係嘛？或者調翻轉頭係有意義咧，係嘛？你想揾一份有意義嘅工，咁所以好多時咧，成個研究就係由闊咧，就慢慢去收窄嘅。咁其中一個收窄咧，就係因為太闊你做唔晒啦，嚇嗰個就去翻 feasible 啦。咁另一樣嘢咧，點解要收窄咧？就係話好多時咧，你要去到揾數據。啲數據咧係咪？即係你話研究揾工，咁呢個世界好大噶嘛？咁你邊度揾工先係嘛？即係喺非洲有份工，你去唔去啊？係嘛？咁喺尼日利亞有份工去唔去啊？或者越南有份工去唔去啊？其實你可能係想喺香港或者主要嘅地方揾工。咁所以成個過程咧，其實有一闊嘅 topic 咧去收窄。咁我又翻去嗰度先嚇。咁所以其實成個咧，我哋叫一個 Zoom 嘅 method 啦。但係呢啲都唔係我最想講嘅嚇，因為呢啲咧其實都係ChatGPT 啦或者 AI 可以做到啦。咁亦都有啲書可以睇嘅。咁所以其實成個問題咧就係有頭先有同學講過佢用過 AI 啦。用 AI 有咩缺點啊？用 AI 優點就喳聲2秒出咗嚟啦。用 AI 有咩缺點啊？亂作 ，OK，嗰個叫 hallucination 有人亂作，大學教授都有醜聞㗎。我等間去講翻。除咗 AI 係亂作之外咧，AI 仲有啲咩問題啊？講大聲少少。啱啦。咁同埋大家覺唔覺得 AI 好聰明啊？有邊個覺得自己係叻過 AI 㗎？聰明上邊或者創意上邊有冇啲人係覺得自己比 AI 更加有創意㗎？或者你哋有冇覺得 AI 係蠢㗎？AI 或者你哋其實知唔知 AI 係咩嚟㗎？或者去翻呢個問題我等間會講少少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好想好官方即係好正式嗰啲啦，即係你見今日都用廣東話唔用英文啦。其實我喺大學教師用英文講嘅。其實 AI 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我哋今日唔需要喺度嘅。今日要喺度咧，第一 AI 唔係最聰明嘅。我等間講下 AI 好多缺點嘅。如果你要揾工咧，其實你係叻過 AI，你自己唔知嘅啫。我等間話俾你知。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可以分享大家嘅經驗啦。即係我問下你關心啲咩？你又話翻，我又話翻俾你聽我有少少經驗分享下點樣做研究。咁所以咧，其實我今日最着重咧
就係我哋唔係得翻好多時間啫嚇，40分鐘。我咁最着重咧，分享下自己嘅經驗先，因為我都做咗好多年研究啦。咁我亦都係阿何院長嘅嚇，即係其實我係同一個 feel 嘅，咁所以佢做咩研究我又知嘅嚇。但係從來冇合作過喎，好鬼抵死喎嚇，因為佢喺美國啊，大部分時間。咁所以我諗咧就係大家分享下嗰個經驗。咁跟住咧，我就有啲自己做過嘅研究咧，又分享下。咁跟住你又分享下你有啲咩問題。咁啊頭先問咗大家，擔心 AI 取代你，擔心你唔夠 AI 聰明，你哋想揾份好工。咁我哋睇下呢個研究題目係點樣去到做嘅。嗱，第一樣嘢我講晒啦，我自己諗到啊，即係我勁過 AI 啊嚇！我自己諗到咧，我經歷過咁多年研究啦，10幾20年啦。咁我發覺起碼有16個單傳秘方咧可以俾你嘅。第一樣嘢咧。如果你真係做過研究咧，嗱，所以你唔需要咧，因為我唔知大家咧，即係有冇即係認識過啲教授啊、嗰啲科學家咧，其實做研究嘅過程咧係反反覆覆嘅，甚至呢個真係真實嘅。好多時咧，你諗下有啲有趣嘅題目咧，可能你匆匆考慮瞓下一覺諗到嘅。我識得有啲教授係瞓覺咧，有唔係我自己啦嚇，有本簿曬喺隔離嘅，突然間發夢諗到個研究嘅題目，咁啊記得一醒就即刻寫低佢。咁所以我諗第一樣嘢咧，你要做研究嘅時候咧，就要去到推翻研究一個好理性嘅過程。唔係嘅，好多時你想做呢個研究，突然間，哎呀唔夠數據做唔到喎，跟住又度下。咁所以係一個反反覆覆嘅過程嚟嘅，就唔係話好有程序嘅。即係你做完中一咧就升上中二，跟住又升上中三係咪？跟住咪讀大學咯。做研究唔係嘅，你有好多時諗到以為做呢個研究，發覺原來有人做咗喎。或者你發覺攞數據攞唔到喎，你要翻轉頭嘅。咁所以嗰個過程係好緊要。同埋你如果要做研究咧，你就要做一啲咧，即係如果你有結果嘅研究啦，就係一啲我哋叫做實證嘅研究啦，係量度到有數據嘅。咁所以係有數據亦都好緊要嘅。咁而家喺邊度揾數據啊？點樣揾啲數據翻嚟啊？Google，OK。除咗嗱 Google 又好闊啦，因為咩都係 Google 噶嘛嚇。咁除咗 Google 仲有啲咩？Google 啲乜嘢或者Google 嗰個 term。但係如果 Google 去揾呢啲數據咧，有啲咩憂慮咧？即係如果你 Google 咪啱嘅，其實 Google 去揾數據，同埋要有數據咧，你先量度到個問題，你解答到嘅。如果唔係你每日就係坐喺度自己諗下，我要諗份好工，我要度揾份好工，你揾唔到嘅。你喺度揾下，你要有啲咩好工喺嗰度，同埋有啲咩人係做咗嗰份好工，跟住原來做咗嗰份好工嘅人咧，要哈佛大學畢業嘅喎，咁你可能要哈佛大學啦。咁但係就唔會嘅嚇，現實裏邊咧其實就未必嘅。咁但係即係可能要起碼大學畢業啦，你揾到。咁但係如果你 Google 嗰啲數據咧，不句啦，你 Google 數據有啲咩憂慮啊？係啦，好多假數據啦。咁就嗰個我哋遲啲再講啦。咁但係即係你問嗰個問題要有數據啦，同埋咧你要揾到咧，你要揾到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如果你真係去解答問題咧，你要揾到嗰個真實嘅原因啊，係嘛？真實嘅原因。咁例如咧你哋年青人啦、中學生啦，咁我又睇到今次嗰個題目咧，因為我自己唔係做老人家嘅，我自己做一啲較為年青啲，因為我又唔係好了解啲老人家啦。雖然可能我好快都將來都會變成老人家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喺呢個比賽裏邊咧，我見到可以做年青人嘅。咁但係我唔知嗱，你大家都係年青人啦，年青人而家有咩煩惱啊？喂，年青人有咩煩惱啊？哎呀，咁快有經濟壓力啊！哇，真係辛苦啊咁樣。除咗經濟壓力，仲有啲咩啊？年青人有咩煩惱啊？年青人有啲咩煩惱？冇煩惱。年青人煩惱就係諗唔到煩惱。返學，唉，呢個真係好煩惱啊！返完學又返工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咧，即係如果你去研究一樣嘢咧，你要諗下你研究嘅嘢咧係一個結果啊，定係一個共同嘅關係。例如嗱，我估嘅啫，因為我真係唔係最年青啦，我亦都係雖然我啲學生係年青人，但我又唔係日日了解佢哋，同埋佢有時好似你哋咁樣咧，有時比較平靜咁樣係嘛，我唔係100%了解。咁但係好多時咧，如果做研究咧，譬如年青人咧，或者突然間講個嚴肅啲嘅問題啦，我等陣都會講嘅嗱，中文大學咧以往就有啲問題嘅，就係學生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啊？或者再退一步講啊，你知唔知中文大學係好出名有啲鬼故事㗎？有冇聽過啊？一條邊路咧，我冇聽過啊！
你去 Google 下嚇。咁啊，中文大學有啲鬼故事嘅。咁點樣可以變成鬼咧？就係死咗先變成鬼噶嘛。咁啊，中文大學咧過往咧就係有一啲唔係幾好，就係學生自殺嘅故事啦，係啦，真實發生過嘅。咁但係亦都係啦。咁你如果要解決學生自殺咧，咁你可能要揾個真實嘅結果啊，你明唔明啊？咁樣因為有時學生唔自殺咁樣，而家少咗好多學生自殺㗎，因為大學做咗好多樣嘢。咁但係可能學生係點講啊？如果你唔開心，你會點做啊？或者你見到你啲身邊啲朋友唔開心，佢哋會點做啊？笑你即係欺凌啦，係嘛？咁你自己會點做啊？即係你唔開心，你會點做啊？即係唔好咁極端自殺啊！千祈唔好自殺。咁但係如果唔開心，你見到唔好講自己啦，係嘛？即係因為呢啲有啲私隱啦。即係你嘅認識嘅年青人，佢唔開心會點樣？唔係，你係氹人開心啫。我係講緊，如果嗰啲人唔開心，有啲可能最普遍嘅就係抑鬱啦、depression 啦嚇。咁所以其實個問題就係，我哋如果要去做研究咧，其實我哋好想揾到一個主要嘅原因。你解決咗自殺冇用㗎。啊，佢唔去死，咁而家咩咧？佢可能去咗 depression，匿埋，好唔開心。你解決咗自殺嚇，但係佢係好唔開心。咁如果唔係嘅時候，而家興咩啊？除咗 depression 唔開心之外，仲興躺平啊嘛，係嘛？可能佢躺平，其實都可能同一個問題，就係話可能而家呢一代年青人咧嚇，我估㗎咋，因為我唔再年青，你哋真係年青啦嚇，所以你哋有啲咩嘢你覺得係我講得未必最正確呢個講法，咁可能就係對將來睇唔清楚，你明唔明啊？因為將來好幸福㗎，我已經唔係嗰代啦。大家知唔知邊個張炳良啊？有冇你哋即係知唔知老一輩嗰啲先？喂，有冇人知道邊個係張炳良啊？冇聽過啊！哇，真係啲歷史人物咯，變咗未死啊！我上個禮拜先，佢啱同我講咗堂。你可以 Google 下，Google，知道資料邊個張炳良？張炳良喺成大教書嘅，係成大嘅教授嚟嘅。咁點解講開咧？亦都係講翻嗰句咧，即係你要揾翻嗰個真正嘅原因嘅時候咧，就可能你如果去做一個研究，就係揾到將一樣嘢佢唔自殺就變咗躺平，或者變咗 depression 係咪抑鬱咧？其實可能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哋呢一代咧係缺乏咗一啲對將來嘅期盼，因為將來冇乜期盼。我點解講張炳良咧？因為張炳良咧就話俾我聽，佢嗰代咧，我都唔係嗰代啊已經。佢話俾我聽，佢哋嗰代咧入咗大學，所有問題都解決晒㗎啦。係啊，入咗大學，當時係70年代嗱，大家真係好遙遠啊！70年代係咩嚟㗎？哇，你計下都驚喎！70年代咪50幾年前係嘛？半個世紀，唔好搞啦！你20歲都未到係嘛？咁所以咧，你要做一個研究咧，就要諗下嗰個要揾個第一因，揾到個問題關你事，揾個第一因。咁啊，同埋你要揾個 topic 咧，就最緊要自己有興趣嘅。係啊，所以因為你而家係自由，我唔知係咪自由組隊啦嚇，即係但係我諗咧，即使唔係自由組隊啦，你都有啲選擇嘅，冇理由啲老師咁獨裁嘅係嘛？你就做嗰個啦，即係因為你做啊嘛，佢好難逼㗎嘛。如果個老師咁獨裁，咪個老師做埋佢咯，佢冇咁蠢嘅，咁所以你一定有啲選擇嘅。咁所以咧，我諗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揾一啲嘢，你自己真係感覺到有趣嘅。係啊，你自己覺得有樂趣嘅，例如你真係想可能調翻轉頭啦，再簡單啲，你想入 Hong Kong U 嘅係咪？因為排名最高 Hong Kong U 啊嘛，咁你咪研究下點樣入 Hong Kong U 咯，或者你再闊啲啦，唔係點樣入 Hong Kong U，或者再闊啲，因為你要呢個問題，你解決到你自己嘅問題，亦都解決到人哋嘅問題。其實香港如果要入大學咧，你要具備啲咩條件？可能呢一樣嘢係嘛？咁所以你一定要揾一個你自己中意嘅題目啦，冇得逼啦，同埋你要揾翻你嘅強項㗎。即係冇得逼嘅好多樣嘢，你要研究嗰個題目，你要有興趣啦。但係嗰句啦，呢個係一個笑話嚟嘅，因為我有個同事咧就叫馬岳嘅，我唔知你知唔知，有冇人聽過？唔係你嗰輩啦，可能係嘛？咁啊，阿馬岳教授咧就好有趣嘅，佢作過一本書咧就叫《教授足球》嘅，呢個聽下。佢喺《教授足球》嘅第一章，差唔多第一版裏邊咧，佢講過咧。嗱，我唔知啲男同學係咪有啲咁嘅諗法啊？係其實喺香港嚟講咧，好多嘅男同學咧，因為足球係一個喺香港好受歡迎嘅項目嚟噶嘛，咁所以其實每一個人嘅男性嘅童年咧，都曾經想做球星嘅嚇。我唔知係咪啊嚇，即係你都想做 C 朗啊係嘛？定係啊？除咗 C 朗仲有邊個啊？美斯啦係嘛？但係好多錢嘅喎
係嘛？佢真係賺好多錢嘅喎，有好早退休喎，因為球員嗰啲嗱你而家佢兩個鬥唔退休啦，但係都基本上好多都係40歲之前退休唔使做啦。咁但係研究都係一樣嘅，你要揾一個你有興趣嘅題目，同埋你係有條件做得好嘅題目。咁我點解講足球咧？就係香港嘅男性咧，起碼我嗰年代咧，就個個都想做球星，但係最後發覺大家都做唔到嘅，因為大家都冇咁嘅天分。咁所以你揀一個研究題目咧，除咗你係覺得有趣嘅時候咧，你覺得你比人做得好嘅，或者你 Google 嘅 search information Google 得比人好，或者你本身對嗰個 topic 咧本身已經係認識好多，係嘛？即係例如你可能想一個研究題目就係點樣成為足球強國嘅。又問你一個問題啊。今屆世界盃咧，嗱特別係女同學睇下識唔識嚇？今屆世界盃咧有48隊嘅決賽周。中國係咪其中一隊咧？唔係啊，咁又就唔係啦。咁所以你個研究題目可能好重要嘅，點樣令到中國成為足球強國？係啊，其實幾難嘅，因為我 check 過中國嘅排名咧，唔知90幾。第二個將香港成為一個足球強國，因為香港唔知排140幾，全世界有190幾個國家。嗱，咁呢個題目咧又係好有趣喎，係咪？即係如果你中意足球嘅佢嚟講，喂，點解中國唔得咧？嗱，好奇怪個，其實呢一樣嘢，因為中國樣樣都好掂噶嘛，係嘛？中國好勁噶嘛。而家全世界以往咧，即係未喺發生戰爭之前咧，而家好多戰爭啦，就大家以為係中國啦、美國啦、俄國係三大強國啊嘛。而家俄國唔得啦嘛，而家大家覺得俄國，咦，烏克蘭都打唔贏喎。你可以睇下幅地圖，烏克蘭好細㗎啫。烏克蘭都打唔贏喎，咁而家得翻中國同美國，咁咧中國唔可以成為足球強國啊？咁中國唔係足球強國㗎，嗰時有個笑話㗎，中國10幾億人，求其揾幾個人都踢贏佢啦，係咪啊？係嘛？唔使訓練㗎，中國10幾億人，唔使訓練啦，求其好似徵召幾個壯丁，你咁樣落場踢就可能已經贏㗎啦，係嘛？咁又問多你一個問題啊，美國係咪足球強國啊？美國入唔入到48世界盃嘅決賽周啊？48隊，呢啲係 Google 可以 Google 到。美國入唔入到啊？嗱，呢個又可以 Google 啦。嗱，你收到係假消息啦，係啊，因為美國係一個主辦國嚇，佢係其中一隊嚟㗎。咁但係亦都係嗰句啦。你如果去研究呢個題目，你揾翻你嘅 strength。如果譬如我講咗咁耐，譬如可能有啲女同學，我都唔睇足球嘅，佢講咁耐做乜啫？所以你個 strength 就係你要揾翻你係認識，你係對呢個題目係有興趣嘅東西。咁但係亦都係呢兩樣嘢嚇5、6啦，跟住就7啦嚇。呢兩樣嘢咧，雖然係重要，都唔係最重要，因為你做咗 report 咧，你都咁辛苦咧，因為你想人睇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考試啊、測驗啊，起碼你都有一個人睇過，就係你老師啦。其實你個老師可能都唔想睇嘅，係嘛？即係但係佢因為收咗錢做老師，咁所以佢都要改你份卷。咁所以咧，你如果有咩題目研究咧，其實你好多時咧，除咗問自己，咦，我又有優勢係咪啊？我對足球好有認識，或者你中意做時裝嘅又得係咪啊？我對時裝好有認識，我又有一股熱情係嘛？我又覺得好有興趣想知多啲。咁但係可能未必有人想知喎，你個問題。咁冇人想知咧，就好大問題嘅喎。因為當你做咗咁多樣嘢，即係你做咗個研究寫個報告，你用 ChatGPT 起碼都幾粒鐘啦，係嘛？最快你都要執㗎嘛，當你幾粒鐘啦。咁但係你幾粒鐘做完嘅嘢冇人睇，你都係嘥咗啊嘛。咁所以你就係諗下，你點樣可以做一樣嘢係其他人都想知嘅？有冇啲例子啊？有冇啲嘢你覺得你自己想知，其他人又想知㗎？咁就值得研究。有冇啲嘢一淨係得你自己知咧？有時做出嚟又冇人睇。係嘛？咁你又想一啲咁有冇啲例子啊？即係你自己好想知嘅，同埋你又覺得人哋都想知嘅。例如點樣發達啦？係咪？而家好多㗎，係嘛？其實睇相都係㗎，係嘛？你點樣預測嗰個人嘅命運係嘛？你識預測啦。而家ChatGPT 可以睇相啊。有冇人試過啊？有冇人試過 ChatGPT 睇相啊？算命啊！我試過啊！如果但係我今日就唔係主要講算命啊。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大家可以研究啊。咁有啲咩問題你 care？你覺得其他人都會 care 㗎？講大聲啲。時間管理 OK 都得係嘛？即係好多人都想時間管理，或者更加我初時咧以為你更加犀利，就係點樣時間旅行。
哇！真係愛因斯坦講過㗎，愛因斯坦相對論係講過呢樣嘢㗎。咁所以大家都想青春係咪？即係你而家後生唔使出青春啦嚇，你過多20年你又要青春，你又覺得咦點樣後生啲咧？原來好多人都想知㗎喎，係咪？咁所以呢個你要做嘅研究嘅時候咧，你除咗問自己之外咧，你仲要問其他人啦，同埋第8點咧，即係已經新嘅冇人做過嘅東西咧，呢個就好清楚啦。其實你 Google 下就知道有冇人做過㗎啦。咁但係當你做一啲新嘅嘢未出現過嘅時候咧，就一定冇人做過。例如 AI 係嘛 ？AI 出現咗幾耐啊？ChatGPT 出現咗幾耐啊？有冇人知道啊？係啦，2022年11月面世。咁所以如果你做一啲新嘅嘢，根本就冇出現過嘅話，一定係好少人做過。咁但係唔代表舊嘅嘢咧，個個都有答案喎。例如即係愛因斯坦就咪做時間旅程係嘛，想做個 time machine 係嘛，佢相對論其實就講緊係可以，我哋可以即係時間係可以有個 time travel 啦。咁但係冇人成功過。咁因為時間關係啦，可能講快少少啦嚇。咁狗就即係都係做一啲新嘅嘢啦。咁同埋咧最好就係有一啲咧。我唔知你作文係咪咁？我仲記得我中學作文咧，即係因為要揾下啲分啦嚇。我唔知你中意作啲咩文啦嚇。我最中意作嗰啲議論文嘅，因為我中意辯論啊嘛。咁你辯論點樣爭取人哋嘅睇法咧？辯論爭取人哋睇法咧，就係要有啲 counterintuitive 嘅嘢。所以你有啲咩好嘅研究題目咧，即係個個都係咁諗嘅時候，其實嗰個諗法係錯嘅，係嘛？個個係咁諗嘅時候，個講法係錯，就多人覺得你係重要啦。我等間有個例子嘅，就係講緊點樣可以令啲人咧係更加有創意，因為 AI 做唔到創意嘅。或者而家問下你先啦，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啲人更加有創意啊？或者你一般覺得咧點樣可以令到個人有創意㗎？係點樣啊？點樣可以令你自己有創意啊？去旅行 ，OK good。咁有呢邊咧？呢邊有冇創意啊？嗱呢邊好犀利啦個參與係咪？即係好在冇計分，如果咪呢邊可能領先緊。呢邊都努力嘅，即係後排嘅有扣殺嘅，即係有啲同學喺後邊，但係好似領先咧都係呢度10分，可能呢度都係4分到，所以呢度追翻啲。下次可能整個標榜喺度咁啊追翻啲。咁又點樣可以令到人有創意啊？一般啲人覺得係。或者點樣可以令嗰啲人嘅成績好啲啊？即係一般令你成績好啲係可以點樣做啊？留堂啊，哇！真係好似好多經驗咁喎你，真係好多經驗。喂，但係你嗰個矛盾喎。如果留堂係可以令到你成績好啲嘅話，咁你又唔會好多留堂嘅經驗喎。你留一次就已經成績好咗㗎咯，係咪啊？即係可能係咁樣。咁呢邊咧點樣可以令成績好啲啊？一般嘅諗法。你好似有啲提議，唔使怕醜嘅，講大聲啲得㗎啦。我做卷操練啊，呢個就係香港人嘅傳統諗法，不斷操練係嘛？操8個鐘唔得就操10個鐘。嗱，我突然間可以分享翻咧，其實喺現實裏邊好嘅研究咧，就係揾到個研究咧係推翻咗過往嘅智慧嘅，而不斷操練咧，令成績好咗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咧過往嘅智慧，所以你睇完之後，你可以翻去同老師講嘅，你唔好再操練我啦。我而家有研究喺手，我證明呢個操練係冇用嘅。我證明呢個操練咧，甚至係令到我智商減低，令到我個成績係轉差嘅嚇。即係你可以等間你可以 Google 下嘅嚇，我等間會分享翻少少。咁同埋咧，我哋好多研究咧都係需要一個理論架構嘅，因為研究就係諗出點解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哋研究咧，唔係淨係話即係點啊執藥啊嘛，即係研究咪話你咩病啊？執呢粒藥啦，食咗冇事啊？咩喂你仲中唔中意周星馳啊？你周星馳係咪你哋呢個年代啊？你哋知道邊個係周星馳啊嘛？係嘛？係啦，即係好似周星馳嗰啲笑話咁樣，即係執劑藥咧，唔知煲3個鐘有幾多碗水，跟住倒咗佢係嘛？即係但係研究唔係咁噶，研究唔係就係話有個答案，你俾個答案我啦。研究好多時咧係個理論框架，你話俾我聽點解係會做呢樣嘢，係會得到一個咁嘅結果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幫你哋嘅。
即係如果你要知道一個研究點樣做，你有個問題點樣解答咧，其實好多時咧，即係我呢度寫咗咧，你揾翻嗰個理論喺邊度喎？你揾翻嗰個 feel 啊！例如我真係研究，即係雖然我講咗好多樣嘢，但係我真係研究 AI 同嗰個點樣揾工嘅。我真係研究呢樣嘢嘅。我出個文嘅。咁而嗰個 feel 係咩咧？就 future of work 啦。係啊，嗰個就 future of work，就將來嘅工作係會點樣安排。咁所以你將來如果要揾到工作去做你就要咁樣訓練自己。咁所以你要做研究咧，就要解釋。而你解釋嘅時候咧，其實可能好多嘅理論啊、知識已經喺外邊，但係好多時咧，因為我成日同學生比賽嘅，我成日以為佢後生啲啦，撳掣又快啲啦，係咪佢？但係我成日覺得啲學生揾資料咧慢過好多嘅。我先揾到個原因，因為我知道個 keyword 啦。我知道 exactly 如果要解答呢個問題咧，有啲咩嘅範疇嘅知識同埋研究咧，我需要去揾到，因為揾就揾到啦。即係好似你雖然跑得快，但係你唔知個賊喺邊。我見到佢入咗去，我就去呢度揾。點解嘅結果咧？你哋好有活力啦！成個香港九龍咧就去揾嗰個人，但係我唔係，我知道佢就喺呢等樓裏邊，我入去就揾到佢。咁如果你 AI 嘅年代要揾工咧，就 future of work 啦。如果你想聰明啲咧，成績好啲咧，好多時嗰個研究咧就叫 neuroscience 㗎。所以你哋到時如果係即係做你自己嘅 project 嘅時候咧，你要睇翻你想研究嗰個範疇咧，一般人其實嗰個 feel 叫做乜嘢啊？即係好似 physics 啊嗰啲叫做乜嘢去嗰度揾？咁當然唔係 physics 咁大啦，可能喺 physics 裏面嘅其中一個 sub-field 啦。咁同埋咧，好多時咧，11其實都係講翻即係其他人點解要 care 啦。同埋好多時咧，你研究咧，你都想揾到一啲嘢，我哋叫 possible 啊。其實你研究咧好多時就係有個問題想解決啊嘛。咁跟住你想揾啲方法解決啊嘛。但係你好多時去研究嗰樣嘢咧，我哋叫 possible 嘅意思咧，就係嗰樣嘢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例如你如果研究太陽黑子係嘛，點樣控制地球嘅氣温，冇用㗎喎，因為我控制唔到太陽黑子啊嘛，你明唔明啊？或者你可以研究到太陽黑子點樣影響你嘅學術成績，都冇用㗎喎。你發現太陽黑子咁樣我成績就低啦，咁你控制唔到太陽黑子啊嘛。咁但係如果你控制到係嘛，我陣間會再講少少。如果你控制到你瞓覺瞓多幾個鐘，其實對你嘅學術嘅成就、你嘅學業咧，其實有幫助嘅時候，你控制到喎，係嘛？都可能困難嘅，因為而家年青人我覺得係好多嘢做㗎嘛，係嘛？即係你哋個個好似好忙㗎嘛。咁但係控制你瞓多個鐘，今晚早啲瞓。應該易過控制太陽黑子咯，係嘛？即係冇理由你控制到太陽黑子嘅，點控制我都唔知係嘛？瞓多幾個鐘，咪堆低咪瞓咯，係嘛？年青人都冇乜憂慮㗎，係嘛？有啲可以梳化瞓咗，係嘛？我中意早啲瞓咪早啲瞓咯。咁所以咧，你去研究嘅時候咧，好多時咧，你都係揾一個方法，嗰個我哋叫做independent variable。咁嗰個問題我哋叫 dependent variable。而你好多時想去研究嗰一樣嘢，係揾一啲你控制到嘅嘢。你有能力控制嘅嘢，睇下可唔可以改善到你想要改善嘅問題。例如咧，簡單嚟講啊，即係頭先阿何教授、何院長啊，都講話，喂，你哋都想入個大學㗎，係嘛？即係 CU 求其一間都好啊，即係 CityU 啊，Chinese U 都好啊，Hong Kong U 更加好啊，咁樣。咁但係你要諗下，咁有啲嘢你要控制到㗎嘛，係嘛？有啲控制唔到嘅喎，係嘛？可能你爹哋媽咪係李嘉誠啊，你知李嘉誠係邊個啊？係嘛？唔係，如果你爹哋媽咪係李嘉誠，你好老噶啦。你阿爺係李嘉誠，你阿公係李嘉誠啊，咁符合翻你嘅年紀。咁嗰啲你控制唔到噶嘛，係嘛？即係如果你阿爺係李嘉誠，阿公係李嘉誠嘅話，咁我可以入到 Hong Kong U 嘅。咁真係研究到，但係你控制唔到啊嘛。咁但係如果你控制到嘅時候，就係話，咦，我上堂問多啲問題，或者 OK，或者你今日問多啲問題。喂，話唔定大家會見嘅喎，係咪？頭先阿何院長講嘢嘅時候，你可以問多啲問題，因為將來，所以你下次如果何院長出現，你問下嗰啲問題啊，因為可能你到時有入學面試機會，就係何院長閹你㗎，係嘛？跟住何院長，你同何院長講話，哎呀，何院長我見過你㗎，何院長話真係，我似唔記得喎。但係你如果猛咁問何院長問題係嘛，咁咪得咯。或者你想入中文大學嘅，就嚟啦，你問我多啲問題。我唔知你嚟到中大 interview 嘅時候，你估我唔到嘅喎，你明唔明啊？你以為我淨係喺呢個 school 乜乜乜啫？我有時又會幫下大學演其他嘢噶嘛，話唔定我哋會風水輪流轉會見到嘅喎。咁你問多幾個問題，嗱呢啲就係你控制到嘅，咁呢啲叫 possible variable。
所以好多時你去做嗰個研究咧，你就唔好研究一啲研究到你都控制唔到，係咪？太陽黑子你控制唔到噶嘛。咁但係如果你即係發現到原來同啲教授關係好啲，嗱關係好啲唔係話俾幾萬蚊我啊，千祈唔好啊！有啲教授俾人拉咗就俾幾萬蚊，千祈唔好頭先何院長俾咗啲嘢喎，唔知係咪幾萬蚊喺裏邊咧？大家睇下先嚇。咁所以咧你就即係呢個係真嘅，呢個有人做過研究嘅。如果你真係多啲令到即係喺啲咁嘅場合咧，同啲教授多啲接觸咧，人哋第一就可能認得你，咁對你入大學嘅機會加強。咁你話冇咁好嘅係咪？咁多教授我未必撞到你㗎。但係如果你多啲問問題嘅時候咧，你習慣咗同一啲比較年紀大嘅人溝通，其實我哋年紀都唔係好大啫，但係比你大啊嘛。咁大嘅溝通嘅時候，同啲教授識溝通嘅時候，你可能 interview 嘅時候有個優勢嘅喎。咁所以呢啲亦都係我哋所講嘅 positive variable 啦。咁或者教翻時間快啲啦，因為即係我要睇餸食飯啦咁樣。咁有啲講咗㗎啦。咁有啲太深就唔講字啦嚇。嗰啲 design thinking 啊、systematic thinking 啊、system thinking 啊 type 嚟嘅，就比較麻煩啲。咁所以可能講15、16啦。AI 係你個好幫手。OK， 但係 AI 咧就會呃你啦，同埋 AI 係冇創意啦，咁所以 AI 咧幫你 serve information 咧，同埋愛嚟執下你啲寫作咧係 OK 嘅，所以其中一樣嘢咧，其實呢個唔係 advice，呢個係警告嚟嘅，就唔好完全靠晒 AI，因為咧研究係新嘅嘢嚟噶嘛，你明唔明啊？你知唔知 AI 點解會識得佢識嘅嘢啊？你知唔知 AI 係點樣識佢識嘅嘢啊？Sally， 嗱，所謂數據就係歷史嚟嘅。未發生咗嘅嘢先有數據噶嘛，未發生嘅嘢邊有數據啊？但人係一個好奇怪嘅，人係有創意咧，未有嘅嘢可以估到出嚟嘅，所以人係會發明嘢噶。但係 AI 咧所答你嘅嘢咧，都係佢喺個數據裏邊有，即係數據係已經發生咗嘅。咁所以咧 research 都一樣，研究啲新嘅知識嚟噶嘛，舊嘅你研究嚟做乜啫？有人做咗啦，係嘛？咁所以咧你就唔好過分依賴 AI 嚇。如果 AI 做咗研究，我唔使喺度啦。咁講埋最後一點，跟住我用10零分鐘講下我自己做啲研究，分享下。咁learning by doing咧就係話咧，我講咁多都冇用，所以我特登即係最後一個 point 嘅，就係自己打破自己。我講咁多都冇用嘅，其實研究好似游水咁嘅，即係我講完啦，跟住抌落個海度啦，你冇識游水咯？即係全香港游水最叻我諗何詩蓓啦，係咪？即係攞過咁多獎，咁如果何詩蓓不斷咁教你幾廿堂，咁跟住就但係唔俾你落水，咁跟住咧就一嘢就成大有個泳池，可能我哋做個實驗係嘛，可以研究嘅係嘛，揾何詩蓓嚟教你點樣游水，又俾片你睇啊，講好多樣嘢，但係唔俾你落水，咁你覺得你一抌你落水，如果你唔識游水嘅時候，你游到嘅機會有幾大咧？即係游水係嘛？你從來冇游過嘅，你一落到去即刻游啦，除非你係一條魚係嘛？如果你唔係一條魚咧，你應該都要飲幾啖水嘅。咁所以研究亦都係一樣啊。咁所以我講咁多樣嘢咧，你係唔會識㗎。你最簡單嘅方法，所以我就一開始我問咗好多次，你有冇PowerPoint？最簡單嘅方法，你大概知係咩嚟，跟住你自己去試下。咁當然啦，你一游唔好去好深嗰啲啦，係咪？我一游我跳落個懸崖度，咁你死嘅機會係好高嘅，我都救唔翻嚟嘅。咁所以你哋聽完之後咧，其實最簡單。所以點解大家要參加呢啲比賽啊？因為你參加呢啲比賽，你由簡單開始做起，係咪？又有老師帶你，又分組，係咪？有幾個同學志同道合，試一試先。咁你跟住咧慢慢 learning by doing， 你學識咗 practice makes perfect， 係咪？你學識咗知道晒啲嘢咧，你就慢慢又 keep 住我 PowerPoint， 你就睇翻，原來有講過嘅。原來嗰日講嗰啲嘢就係咁嘅，咁你慢慢去識嘅。咁所以我講咁多都冇用嘅。你講完之後咧，你要自己去試一試先。咁如果你到時遇到啲咩問題咧，你可以睇翻我 PowerPoint， 或者你嚟揾我都得嘅。咁我而家講下我啲研究啦，即係我唔係呃你嘅即係我都知你啲年青人想揾工噶啦，係嘛？咁所以我就講翻，我真係研究呢一樣嘢嘅咁所以我研究呢一樣嘢咧，我點解今日我今日可以唔嚟嘅？雖然我同阿何教授都好多年朋友，但係因為多年朋友咧，我可以拒絕佢嘅其實因為咧，即係禮拜六去玩好啲啦，係嘛？你而家都可能想去玩啦，係嘛？我等間就可以去啦。我3點完咗就係完啦，我就去玩啦。你就繼續喺度研究啦，係嘛？咁我真係研究AI 同年輕人點樣影響嘅，而我做出嚟嘅結果咧，嗱呢個我有興趣嘅，就回應翻我以上所提嘅咁多個點，因為我日日都對住啲年輕人啊嘛，因為我教啲年輕人啊嘛，我大學生雖然大過你哋啲大學生，但係都係18歲、20歲到啫，都係年輕啊嘛。
咁所以我點解要研究呢個題目咧？就係對我好重要啦，因為我唔想教啲嘢咧，我學生揾唔到工啦嚇，揾唔到工翻嚟話揾我係嘛？揾我傾偈就好啫。陣間喂，你教啲嘢冇用喎，你教啲嘢廢喎，咁陣間係咪？可能我要後門走，可能就喂，你教咗咁多樣嘢都揾唔到工嘅。所以我 personally 咧 AI 點樣影響教育、影響年青人揾工咧？我係覺得好重要。咁呢個我自己 care 啦啊。咁但係同時間咧要其他人 care 噶嘛。係嘛？你諗翻我頭先所講嘅題目，其他人 care，其他人實 care 㗎，因為好多年青人喺度啊嘛，係嘛？啊呢位同學話 care 啊嚇，呢位同學都 care 啊。喂，呢度有邊個係諗住唔 care 唔揾工嘅係嘛？有冇啊嚇嚇？可以舉下手，大家都會 care 㗎嘛。咁所以我有一樣嘢又關我事，又關你哋事，咦幾有趣喎？呢個可以去研究下啦。咁啊，所以我研究好多㗎，做出嚟嘅結果咧，唔係淨係我講嘅。全世界都有興趣嘅，因為全世界都發生咗一樣嘢。我俾個數字你睇，嗱，南華早報訪問過我，亦都係講呢樣嘢。全世界都發生咗一樣嘢啊！喂，好恐怖㗎！嗱，你哋唔關心打仗唔緊要，因為未打到嚟。但係咧，啲工唔見咗咧，就發生緊啦。呢個嗱，你可以 Google 嘅嚇，講下 Google 嚇南華早報credible source， 唔會係假消息。咁如果你哋較為幸運，因為今年畢業嘅學生，我 share 咗俾我啲學生睇，係大學揾工，因為我冇揾好耐啦嚇。大學揾工咧，大學生揾工咧有一個中央數據庫嘅，中央數據庫嘅工咧喺過去1年裏邊咧唔見咗50%，驚唔驚啊？大學生有冇少到50%？冇啊，好似越嚟越多嗬，仲多幾間大學嗬，有啲唔知點解又變咗大學，咩聖方濟各啊嗰啲，我都係知，我冇幾耐。喂，大學生好似多咗，但工唔見咗50%，喂驚唔驚啊？嗱呢啲亦都係好似我哋 research 所講，喂即係我又 care， 你又 care 係嘛？咁跟住咧我又 care， 你又 care 咧，全世界都發生緊。哇！呢個好重要，所以你解答到咧，唔單止幫到你自己啊，你幫到其他人。而當你幫到其他人，其實幫到你自己㗎啦，你明唔明啊？如果你今日諗到個原因嘅時候咧，你唔使同我哋講，你唔使讀2間 CU 㗎啦，係嘛？CU 中大好咩CU 啊，咩香港又好，你可能直接去哈佛㗎啦，直接去 MIT， 因為你揾到一個好有趣嘅問題。事實上，我話過俾你聽，the future of work 就個 keyword 啊嘛，點樣揾工 ？MIT 最出名有個 future of work lab 嘅。你可以揾翻，如果個 lab 嘅其中一個大 writer 咧，就啱啱攞咗諾貝爾獎，2年前攞咗。但係佢攞諾貝爾獎唔係因為佢研究 AI， 係因為佢研究即係太深咧，又唔講啦。佢研究嗰啲咩經濟發展嘅。咁但係佢其實而家研究緊 AI 嘅，所以你研究下呢樣嘢。如果你真係真知灼見咧，你將個 project send 去 MIT。The future of work lab， 可能你直接入 MIT 㗎啦，唔使讀啲咩 CU 啦，係嘛？即係雖然我都係中大，但係我都不得不承認係嘛 ？MIT 應該叻過中文大學咁啊，係嘛？我諗我冇人會反對啊，係嘛？我諗我校長都唔會反對嘅嚇。咁叻幾多另計啦。咁呢個表亦都係講緊咧，大學生咧嘅失業咧嘅情況好嚴重。你可以慢慢睇翻嚴重到點咧？大學畢業生嘅失業率咧，甚至高過冇讀大學嘅人。點解會咁樣啊？嗱，又要講 theory 啦，係嘛？即係我講下，喂，就解釋啊嘛。研究就要有故事解釋啊嘛。你話大學生揾唔到工做，哎呀，大學生揾唔到工做就因為AI 取締晒啦，咁樣冇工啦咁。咁點解 AI 取締晒嘅時候咧，係讀過大學嘅人咧，仲衰過冇讀大學？所以而家真係發生緊㗎。而家發生緊咧，越嚟越少人讀大學，係啊，越嚟越呢個世界嘅潮流咧。嗱，呢個係經濟學人啦，咁詳細唔講啦。咁經濟學人就一個英國嘅好出名嘅雜誌啦。我諗係全世界最出名嘅時事經濟雜誌嚟㗎啦。即係我冇人會講呢樣嘢。咁而佢亦都講啦，即係開始係嘛，冇人讀大學，讀大學揾笨嘅。咁同埋咧，讀大學唔單止揾笨啦，內地啦嚇，即係你知中港融合啦，我哋大灣區啊嘛，係嘛？我哋而家都叫大灣區啊嘛。內地咧過往咧，同香港人好唔同嘅，因為我都教好多內地生，內地生好多咧係學士畢業咧就讀碩士㗎，因為佢哋你以為香港人慘啊？國內啲年青人仲慘啊，佢哋嘅競爭壓力仲大啊，咁所以咧佢哋國內咧好多時咧一學士畢業咧就即刻讀碩士㗎啦。但係而家咧，因為讀大學開始冇用啦，所以你睇下呢條 curve 咧，開始讀碩士嘅人數係中國內地嘅數據嚟嘅，開始減少。
係咪好絕望啊？喂，我競爭力唔夠，咁我要揾工，我想揾份好啲嘅工，我唯有讀書啦。喂，呢個係中國人千古智慧，係嘛？千古智慧咁多年，由孔夫子開始就叫人讀書嘅。你聽過即係中國有啲智者叫人唔好讀書未啊？你未聽過啊嘛？係嘛？個個都話：哇！你一日就讀書啊！你想唔知做咩？你讀書啦！冇人聽過。哇！你想揾工啊？唔好讀書咯！你未聽過咁啊？呢個唔係符合翻，所以好有趣嘅題目。呢個符合翻我頭先所講 research question。Anti counter intuition，哇！將中國傳統嘅智慧推翻晒，係啊！哇！唔讀書先有前途，而事實上真係做緊喎。佢哋唔係蠢嘅喎，你明唔明啊？佢點解 postgrad 唔到？開始報 postgrad 嘅人數係急劇下降喺中國裏邊。呢個國際數據嚟嘅 credibility 嘅係有係咪？即係中國嘅數據唔係即係所有都好準確啦。咁我哋諗個故事係有 theory 㗎嘛？點解啊？係啊！即係我做研究唔可以就話，我研究到啦，死硬啦咁樣。即係好似醫生咁樣，我知道研究嗰人點解死，咁我先至原來佢食咗啲毒藥死，咁咪唔好食毒藥咯。所以一定要有一個理論去解釋翻呢個現象㗎。咁當我揾到個理論解釋翻呢個現象，可能有救，你明唔明啊？可能有救，佢就係食咗嗰粒藥，咁啊嗰粒藥令到佢心跳好加速，咁咪唔好食嗰粒藥咯，係嘛？或者佢唔好做緊運動嘅時候食咧，佢心跳已經快啦，咁你唔好做運動嘅時候食呢樣嘢啦，咁樣。咁你覺得點解？A.I. 咧，即係 A.I. 會取締工作比較簡單啦，呢樣嘢諗到啦。咁但係點解 A.I. 專係去取締大學畢業生嘅工作嘅？有冇諗過呢一樣嘢啊？點解？點解大學畢業生零舍大劑？大學畢業生從定義咧就冇工作經驗嘅即係你一畢業邊有工作經驗啫或者嗱呢邊好多分啊，呢邊真係爆晒燈啊！即係我哋下次整盞燈喺度。喂呢邊啦，喂你哋都要揾工噶嘛？喂諗喎，你哋都諗住讀大學噶嘛？嚇！但係我唔知你聽完之後會唔會諗多陣啦，係嘛？咁點解 A.I. 對於大學畢業生嘅影響咁大啊？點解大學畢業生影響咁大？係而家就係唔讀大學易揾工過讀大學啊！但係年青人都係慘㗎啦嚇，年青人又比其他人慘啲嘅。咁但係你又唔可以 undo 唔出世㗎嘛？即係正如所講，你要做個研究 possible 㗎嘛？我時間逆轉，我當我自己冇出世唔得嘅嘛，都做唔到㗎嘛。你唯一做到嘅就係繼續做人㗎啫嘛，係嘛？咁有啲咩原因？點解大學生係最麻煩？我哋得翻幾分鐘啊，所以我即係呢度知唔知啊？嗱，如果因為我得翻幾分鐘咧，咁所以我要好快咁樣講啊。嗱，如果你想知多啲，你睇我 PowerPoint，跟住自己去 Google，好多研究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AI 咧最大嘅能力咧，我睇下邊張 PowerPoint 最簡單啊。AI 最大嘅能力咧，或者呢張啦，AI 最大嘅能力咧就係取締一啲初級職位嘅人，因為 AI 你自己都玩過啦 ，ChatGPT 係嘛？我問喂 ，what are research questions？ 幾秒出咗嚟，咁幾秒出咗嚟嘅嘢，佢哋唔係差嘅，但可能50分。一般大學畢業生其實嗰50就係做到50分，而 AI 就係啱啱取締咗你哋。但我多經驗啊嘛，你明唔明啊？我除咗 AI 嗰幾版字 what are research questions， 你睇翻我頭嗰幾版，我自己揾到16點出嚟啊嘛。16點咧 AI 係唔知嘅，因為我有經驗係咪？我有智慧。咁但係而家嘅問題就係話，你都未有經驗，你俾人取締咗啊嘛！而家就係呢個其實叫 AI backup problem 啊！你未有經驗，俾人取締咗，因為you are just as good as AI。但係因為我有經驗，我就 better than AI，我就越做越好。而家出嚟嘅情況係點咧？我俾你睇下，哈佛大學嘅數據嚟㗎，我睇下喺邊個嚇？係啦，而家見到咧有兩條 curve，綠色嗰條咧就係我哋呢啲人啦，我又有經驗，我又知道點樣使 AI。操縱又揾 AI 做，我就上咗去啦。嗰個叫 augmentation， 嗰啲senior 嘅人嘅職位咧係不斷增加嘅。咁嗰啲唔係好掂嗰啲唔好唔好掂啊，因為即係嗰啲年青人咧就急劇下降係嘛 ，stable 嚟咗少少啊，初急劇下降，因為 AI 做到嘅嘢好似淨係你哋做到啊嘛。咁所以而家個問題就係話 AI 就取締咗你哋。咁有咩解決方法咧？又有解決方法嘅喎。嗱，我講埋呢度我差唔多噶啦嚇。即係如果你想知點樣解決咧，你嚟中文大學揾我啦。我有解決方法真㗎。咁而家做到出嚟咧就係 AI 咧 ，AI 有啲咩係做唔到咧？所以要訓練你哋係點樣咧？成個教育制度嗱，呢個 solution， 成個教育制度改咗佢，
因為成個教育制度咧，一啲輕便嘅嘢啊、寫嘢啊、grammar 英文啊，AI 會幫你執。有啲咩 AI 係做唔到嘅咧？AI 了解人嘅溝通係做唔到嘅，social intelligence。AI 創意係冇嘅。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咧應該所有嘅教育咧都係教你點樣同人溝通，多啲同人傾偈。但係你見到咧，而家呢個世界調轉㗎，甚至一家人咧，大家都唔傾偈㗎。嗱，可能你哋都覺得係真嘅，但係我真係聽翻嚟嘅啫。即係大家一家人咧都互相 WhatsApp 聯絡㗎，坐喺對面嘅啫喎。你明唔明啊？我唔知係咪真係你屋企啊，或者朋友屋企啊？咁你點同人溝通咧？你哋唔會同人溝通，你就係 send 個 message 係嘛？咁所以點樣令到你識得同人溝通？呢個 AI 做唔到，因為 AI 係一部機器，同埋點樣有創意啊？係咪啊？但係你諗下，我哋唔會教你做創意㗎嘛。好似頭先嗰位同學嗱，我差唔多要完嘅。頭先嗰位同學我仲記得話點樣好成績啊？操卷。操卷點搞創意啊？係嘛？都過去咗嘅，你叫我嚟操發生咗嘅嘢，我應付未來㗎嘛。咁但係你發覺成間學校，你中學冇人教你創意㗎，甚至成個香港係冇人教你創意㗎。而其中一個喺香港，我覺得係幾有創意嘅人，嗰個叫周星馳。有啲咩叫創意咧？就係啲嘢亂嚟，亂嚟就有創意㗎啦。因為你 disrupt 咗現有嘅秩序啊嘛。但係我哋學校最驚咩？最驚亂嚟。阿小明你唔好搞事啦。阿小芬你啊唔好亂嚟啦，操卷啦咁樣，就要亂嚟啊嘛。其實最有智慧嘅就係黃子華係嘛？就好多人講笑話，黃子華、周星馳，黃子華、周星馳嗱，講起周星馳咧，有冇睇過《家有喜事》啊，大佬？嗱就係你哋啲你哋啲教育咧冇教你創意，創意就係睇戲嚇，其中一樣嘢就睇笑話。如果你有睇過《家有喜事》咧，我仲記得嘅《家有喜事》咧就係詳細節唔講啦，就阿周星馳有一個經典對白。張曼知唔知邊個張曼玉啊？好老噶啦，係嘛？即係嬸嬸嚟噶啦。但係希望你知啦，就喺《家有喜事》嗰度咧，周星馳又同阿張曼玉講，佢即係個造人咧，就邊套戲咧？就係呢個就係呢個南拳北腿孫中山，同埋醉拳甘迺迪。係啊，咁醉拳甘迺迪同埋南拳北腿孫中山咧 ，exactly 咧就係一個創意嚟嘅，因為唔會將兩樣嘢撈埋一齊噶嘛。咁所以咧。而家嗱，我講埋最後嗰個啦。其實我好多內容嘅。咁所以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你哋好麻煩啊！你哋即使讀書解決唔到問題，因為成個教育制度咧所做緊嘅嘢、訓練你緊嘅嘢咧，唔係幫你去到做一啲 AI 做唔到嘅嘢，而係繼續訓練緊一啲其實 AI 可以取替你嘅嘢。嗱，我最後一個 PowerPoint 啊，最後一個 PowerPoint 我揾翻先創意。嗱，你可以去睇下，你可以睇下呢個。我有個我播睇下先，我播唔到啦。你可以翻去睇下嘅，你可以整條 link 嘅，因為時間問題啦。而好多創意嘅研究係咩咧？Exactly 你要知個 feel 啦，即係你到時有個問題嘅時候，你想有人幫你，有啲人研究過嘅嘢，俾啲啟蒙你。咁嗰個叫 neuroscience 咧係發現咗啲咩咧？原來點解培植創意咧？呢個真係好 counterintuitive 嘅，就係 boredom，唔好做嘢。所以你唔見好多人去冥想嘅咩？嗰啲喺 Silicon Valley 好勁嗰啲人咧，好多時都係黑衫黑褲。阿 Steve Jobs 未死嘅時候咧，都係黑衫黑褲啊，白衫黑褲，黑褲白衫咁樣，係好簡單。成日最好中意 mindfulness。因為點樣去維持一個人嘅創意咧？唔係去操卷，唔係話哎呀你讀8個鐘啊，哎呀隔離嗰個阿小明12個鐘喎，你咁懶嘅？唔係呢啲啊，係咩都唔做喎。係啊，呢個真係有 science 去 back up 㗎。點解咩都唔做咧？因為人嘅腦嘅 function 係咩咧？當你喺度取佢嘅時候咧，成部機器就攰晒。但係如果你當佢唔喐嘅時候咧，我哋個腦咧係會自動組合一啲嘢嘅。係啊，以往未試過嘅嘢咧，喺個腦裏邊係會自己聯合。所以聽好咧，嗱呢度爆燈啦！呢邊嗰個參與度，聽到頭先嗰個同學所講咧，去旅行係有幫助㗎。因為去旅行有啲新嘅信息，你又放鬆咗。但係又問下大家，而家大家要呢個最後一句㗎啦，真係大家如果要去努力讀書咧，即使喺一啲香港名校，仍然係嗰啲，哎呀勤力啲啦，努力啲啦，唔好去玩啊，係咪？你要去咩嘅？唔好去旅行啊。其實原來係同我哋而家所需要嘅知識技能係相反，而你再做多呢啲咧，其實你俾 AI 取代嘅機會係更加大。咁亦都係嗰句啦。我其實唔係叫大家一齊研究 AI and future of work，我真係透過我自己而家
研究緊嘅問題咧，同大家分享翻，其實咩研究點樣做研究嘅啫。咁早 PowerPoint 好多嘢未講嘅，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咧，你去揾翻我嘅。咁揾就早啲啊，係咪？你到時大學畢咗業，你揾唔到工，你揾我冇用啊。咁我喺呢度完啦。咁多謝晒大家，係多謝晒你哋，係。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阿黃教授啊？即係特別有冇趁佢喺度咧，你哋嗰啲比賽啊，你哋有啲未必識點樣做，你哋嗰個 research question 啊，即係你哋個 project 未諗到揀咩群體啊，你哋都可以即係趁呢個機會問下黃教授，可能佢俾到啲 tips 你哋咁樣。問題係一個 AI 取替唔到嘅功能嚟㗎嚇。係啊係啊，因為你翻學校都係問老師或者問 AI 咁，但係我哋有個活生生嘅教授喺度。誒，有你問啦。喂，好啊。好多謝黃教授，咁我哋休息5分鐘。如果你有咩問題，你尷尬唔想喺度問咧，咁你可以出嚟問阿黃教授都得嘅。係同學仔，咁我講埋咧最後少少嘢咧，咁你哋想繼續傾咧，你哋可以繼續留喺度傾。咁如果你哋即係都冇乜特別嘢想傾咧，咁你哋都可以離開噶啦。咁啊聽埋先。咁咧就係啱啱講啦，我哋本身就係定咗咧，今日係即係要交大家大賽嘅嗰個子課題啦。咁但係咧，因為知道你哋要啲時間去傾啦，同埋揾數據啦，亦都可能即係有機會今日減定，可能你之後未必想研究呢樣嘢啦。咁所以咧，即係你今日俾咗我嘅話咧，咁你可以繼續去即係研究嗰個子課題啦。咁但係如果你今日俾唔到我咧，都唔緊要嘅。咁你當你一有嘅時候咧，咁你就即刻通知我哋啦。咁同埋如果你之後想轉你個子課題咧，咁就你都可以再同我哋講嘅。咁總之咧就係要交呢個嘅報告同埋交呢個 presentation 啦，即係5月31號前2個星期咧就唔可以再有任何嘅即係改動噶啦。咁如果要有任何嘅改動咧，咁就有機會影響你哋個分數嘅咁樣，係啦。咁你哋即係呢個就要留意啦，咁樣。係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問題，可能今日阿黃教授佢同你哋傾完之後咧，你哋真係好有興趣想研究，而呢度咧係冇寫到嘅話咧，咁你哋可以咧即係將個問題咧打俾即係email 俾我哋啦。咁我哋可以即係我哋大賽籌委佢哋咧去睇過，如果覺得acceptable 嘅話咧，咁都可以俾大家成為你哋嘅大賽子課題嘅咁啦，係啦。咁同埋我哋都會有一紮嘅 training modules 嘅短片啦，咁你哋又係按自己嘅需要啦去睇下嗰啲嘅即係呢啲嘅短片啦，咁樣就唔一定要睇嘅，咁都唔會因為你哋有冇睇去影響你哋嗰個 project 嘅分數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 link 啦。咁我哋咧最後一個工作坊咧就會喺復活節假之後嘅，係啦，即係根據大學嘅復活節假之後啦，咁樣，咁就會喺4月11號啦，星期六啦，咁就下晝2點去到4點半嘅。咁我哋都知道咧，因為你哋可能有啲同學咧，可能4月考試嘅，咁你哋都係按翻你哋自己即係嗰個嘅需要啦。咁如果你真係需要請假嘅話咧，咁可能你哋就要email 或者揾老師 email 我哋咁樣嘅。咁最後一次咧就係我哋邀請到一間公司啦，咁佢哋咧就係專做空間數據嘅，咁就係 GIS 嘅數據啦。咁佢哋咧就會去教大家點樣去用嘅。咁喺你哋 project 裏邊咧係特別可以用到呢啲嘅數據啦。咁佢哋會教你哋用成個即係成個流程點樣用啦，同埋點樣去分析。咁所以咧，如果你冇聽過嘅話咧，都好鼓勵你即係要出席啦。咁樣即係如果冇咩特別嘅事嘅話，咁就都要出席啦。咁下次咧，你哋都可以帶自己嘅電腦嘅。咁但係因為咧，下次嘅工作坊咧就會喺我哋城市大學嘅電腦室，咁都會用到我哋嘅電腦嘅。咁所以咧，即係你按自己需要啦。咁你哋想嘅話咧，都可以帶自己嘅電腦或者帶自己嘅平板電腦咁樣，係啦。咁同埋佢哋咧，到時候咧都會俾翻2至3個免費嘅 license 俾大家嘅。咁你哋之後咧，即係成個比賽裏邊咧，你哋都可以用呢個 license 去即係用嗰啲嘅軟件咁樣。係啦，咁我哋所有嘅工作坊咧都係用粵語進行啦，咁同埋我哋嘅錄影都會上載去我哋嘅 YouTube 啦、網站啦，同埋電郵或者 WhatsApp 咧去俾大家嘅咁樣。咁你哋即係大家咧就即係訓練工作坊咧就必須出席嘅。咁如果你冇提前同我哋請假嘅話，或者冇
值咧，咁就有機會影響你成隊嘅分數嘅咁樣。係啦，咁啊，有咩其他嘅資訊啦？你哋都可以上翻我哋大賽嘅網站睇啦。係啦，咁啊，包括就係我哋咧大賽簡介會啦，同埋訓練工作坊一嘅嗰個錄影咧，都已經上載到我哋個網站嗰度噶啦。咁你哋可以按需要自己去睇翻啦，咁樣。係啦，咁同埋啱啱講過啦，就係我哋咧都已經上載咗咧4份咧比較即係過去得獎嘅一啲嘅作品咧，俾大家去參考嘅。咁包括係佢哋嘅報告啦，同埋佢哋嘅即係匯報啦。咁即係但係咧，佢哋嘅內容咧只係俾大家參考嘅啫，因為今次嘅評分咧同往年咧都會有少少分別啦，同埋佢哋研究嘅題目咧同大家都會有啲分別啦，咁所以即係大家就唔即係就唔好抄襲啦，係啦，都係用翻自己嘅即係方式啦去做翻你哋嘅報告同埋你哋嘅匯報咁樣。係啦，咁有咩咧？我哋成個比賽嘅資訊咧，咁你可以參考翻大賽指南啦，包括你哋要交嘅報告嘅內容啦，匯報嘅內容啦，同埋評分準則咧，你哋都跟住去做得噶啦，咁樣。嗱，咁咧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就隨時同我哋講啦。咁如果你未入我哋個 WhatsApp group 咧，你都可以 scan 翻呢個 QR code 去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啦。咁樣，咁我哋今日咧就差唔多嘅。咁你哋咧如果想傾咧，你哋可以繼續留喺度傾。咁如果但係你哋差唔多咧，你哋都可以即係自行離開噶啦。